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son 嚟睇樓翻啦。今日我哋就嚟到呢個星河湖心春曉呢個樓盤咧，佢低總價、低首期、高品質同埋新規嘅產品，吸引咗好多業主買家嘅。喺04年嘅時候咧，佢喺網簽套數咧係珠海排第6，喺斗門排第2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嚟睇下呢個樓盤點解咁多人選擇咧。跟住我哋就去售樓部問個究竟。頭先了解到咧，呢個樓盤咧係由星河開發商打造嘅，佔地13.4萬平嘅湖山大盤，北靠大嶺基山，南臨白鷺山太湖，擁有5萬平嘅稀缺湖景，係呢個樓盤嘅優勢之一。分5期開發，一期係樓盤自帶嘅商業綜合區，滿足業主嘅基本生活需求。2期8棟全部都賣晒啦，入住率高達80%，樓下仲有自帶嘅幼稚園。3期咧就係我哋今日要重點講嘅，規劃成10棟全面升級嘅新規房，使用率高達100%。現在最售嘅咧就係1棟、3棟同埋4棟嘅小高層，同埋5棟嘅洋房。其中面湖嘅4、5棟價錢高啲，一棟係特價樓，66萬就可以攞低89平嘅精裝房，均價低至7400，仲可以享受5萬嘅低首期。斗門首個中組園林嘅樓盤，容積率2.5%，綠化率36%，物業係星河置產物業，費用係2.9，總車位咧有633個，戶型咧係89平到139平，實現咗戶戶觀景，仲可以享受園林嘅設施配套。4、5期咧就正在規劃中，地皮係21年攞嘅，所以成個項目嘅整體都係比較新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去睇佢嘅樓盤啦。不過係佢嘅樓盤之前咧，我哋要行遍佢嘅成個園區嘅配套先啦。第一係嚟睇一下。咁可以睇到咧，呢邊就係佢入門口嘅一個大嘅露營地啦。平時屋企喺呢度露營、燒烤、遛狗都可以嘅。喺個樓盤入邊有個咁好嘅地方俾你去休息露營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呢個好似嗰個蒙古包啊！佢哋平時可能都會喺呢度搞一啲節日啦、社區活動，成群人圍喺呢度，然後喺入邊跳舞啦。呢個都一定喎，呢個就比較似一個草帽啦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佢一個售樓部啦。之後嘅話會做成佢嘅一個博物館啦。然後咧，呢個樓盤咧，佢以前係一個銅廠嚟嘅。佢都保留咗好多佢以前嘅一啲文化啊！咁呢邊咧就係佢嘅體育中心啦，細嘅體育中心啦。可以睇到好多健身設施嚟㗎，有籃球場啊，同埋啲康樂設施啊，老人家喺度玩嘅。呢啲小嘅工業台啊、溜冰啊，咩都有喎，對細蚊仔都幾友好嘅。跟住咧就嚟到佢1.5萬平嘅商業中心啦，佢自己配套嘅。而家開咗嘅鋪咧都有幾間嘅，可以睇到。呢間就係咖啡店啊，我哋去睇下佢嘅入邊嘅物價係點樣嘅。可以睇到呢啲嘢都係佢以前糖廠留低嘅一嘅嘢嚟㗎，佢冇將佢全部整晒嘅，因為佢做成一個文化傳承，美髮店都有開咗添。檸檬茶、bookstore 書店、奶茶店、兒童樂園、cat home 貓店，好多嘢喎，好新鮮喎。咖啡實驗店，有一個生活超市。可以睇到佢成個風格咧，都係比較嗰啲創意園嘅感覺嚟㗎。雖然佢嘅店鋪唔係好多，呢邊仲有一個百貨超市。平時如果買水啊、買嘢啊，都方便晒啊。呢邊仲有一個6日酒吧，酒吧都有喎，不過仲未開嘅。不過根據佢哋2期嘅80%入住率啦。呢邊應該過唔到幾耐就要好多人啦。仲有睇到呢個煙囪，佢嘅原始文化標誌嚟㗎。
做埋啲新嘢都冇摒棄佢啲舊嘢，我覺得呢個係嗰個好好嘅做法嚟㗎。平時都喺呢度影下相啊，做一個打卡點啊，係唔係？然之後佢呢邊咧1層同埋2層啊，之後會做成一個脆肉市場嘅。如果平時要煮飯嘅話，嚟到呢邊都好方便嘅。仲可以聽到啲風鈴聲，滴滴答答嘅，係咪好親切啊？咁佢呢邊咧都有粵港澳嘅巴士站點嘅，可以睇到呢個站啊，星河湖三村曉站。可以睇下呢個班次表，來回嘅嗰個時間表啊，都喺呢度嘅。咁呢條路咧就係佢哋嘅主要公道啦。出去咧就係珠峰帝道啦。通過珠峰帝道去往萬達廣場、遵義五院都係需要16分鐘左右。通過鶴港高速去到港珠澳大橋40分鐘，港北口岸就需要55分鐘。近一啲嘅城區啊，5分鐘就去到呢個乾務牌坊啦。北面嘅西部沿海高速就可以去到廣州、深圳其他城市，1個鐘到2個鐘左右。由於兩大產業園嘅存在，拉動咗呢片區域嘅住房需求，所以呢個睇起嚟有啲偏嘅區域，其實吸引咗好多本地人同埋港澳人士嘅青睞。咁呢邊咧都有一個公交站嘅，黔西路中406去到整岸嘅斗門嘅老城區，食配套好多㗎，可以睇到好多站呢邊。跟住呢條路咧就係行去我哋嘅樓盤啦。可以睇到佢二期好多已經交付到啦，好多新擺喺嗰度噶。仲有呢個小草坪同埋呢個湖景，如果企喺呢度嘅話，真係好舒服噶，吹住風，睇住湖景，望下啲綠草，花花草草。如果平時食完飯喺呢度行街，真係覺得好舒服嘅。哦，對面可以釣魚哦，係喎。但係都唔知有咩魚喎。但係呢邊咧就係佢哋置頂一個幼稚園嚟㗎，所以佢嘅教育配套咧從幼稚園就開始啦。咁呢邊咧就係2期啦，呢邊咧就係而家仲在建中嘅3期啦，同埋呢邊咧係佢一個望湖景嘅一個8層高嘅小洋房啦。3期嘅樓咧有18層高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入嚟到3期嘅園林景啦，幾新鮮㗎喎，好少睇到呢種圓弧形嘅入門口嘅。佢都係採用嘅人車分流嚟㗎，所以都唔使擔心會同嗰啲車逼過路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準備去睇佢嘅樣板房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佢嘅4棟啦，睇佢嘅示範單位係點樣嘅。呢個一步大堂一睇就好霸氣啊，又大啦，咁大嘅空間，同埋佢嘅品質一睇起嚟就唔會差啦。仲有一個電子鎖添，人臉識別嘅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嚟到示範單位嚟睇下啦。呢個係屬於一個2梯5戶嘅，左邊呢邊咧就係116平嘅。咁右手邊呢邊咧就係203、204，都係屬於89平嘅。我哋而家可以睇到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個工藝展示啦，然之後右手邊呢個204咧就係一個示範單位嚟嘅。我哋先睇下佢嘅示範單位先啦。我哋入嚟去睇到咧，呢個89平3房2廳2衛嘅，佢嘅使用率咧係超過100%嘅。咁我哋先嚟睇呢邊呢個入門口呢個鞋櫃處啦。佢喺呢邊睇下，呢個鞋櫃處有幾個櫃㗎，做成幾個櫃，擺鞋嘅空間都夠細嘅。仲有呢邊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區域啦。佢仲有一個明窗位，呢個明窗位可以睇到出邊嘅園林，雖然有啲遮擋啦。3件套嘅位同埋佢嘅長櫃嘅位都非常之常規啦。仲係佢呢個示範單位咧，係做成一個拉開式嘅一個閘門啦。不過佢交標唔係呢個啊，如果你都可以參考佢做成呢種半開放式嘅，空間更加大，更加美觀一啲嘅。都係遮埋啲油煙啦。呢邊就餐廳位啦，4人位都係夠細嘅。同埋呢邊就係佢最大特色啦，就係嗰個差唔多5米嘅大橫廳啦。可以睇到呢邊係客廳位，呢邊其實係一個客房位嚟㗎。佢呢邊本嚟有個牆嘅，交標嘅話有個牆嘅，
你可以試下佢嘅呢種方式，打通呢個牆之後，做成一個大環廳，空間更加大一啲，同埋佢嘅整體睇起嚟更加美觀一啲嘅。同埋呢個房咧，如果冇打通嘅話，佢可能只可以做成一個小書房啦。你擺咗1米5嘅牆嘅話，可能唔係咁夠嘅。同埋可以直接通上外邊嘅陽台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陽台區域啦。呢個陽台咧，差唔多就係4.8米咁啦。同埋呢邊咧，呢個門咧都係通上嗰個房嘅。如果冇打通嘅話，都可以直接連接呢個做埋小書房嘅房嚟㗎。同埋呢個位咧就可以做埋一個內嵌一個洗衣機位嘅。呢度啲樓咧，所有嘅戶型咧都係80%新用率嘅，即係零公攤。同埋佢嘅優惠政策咧就係5萬低首期，同埋2000蚊嘅月供補貼，補你1年添。好似呢間房咧89平，66萬起，月供就係2700，補貼2000蚊咧，即係你月供只需要700蚊咋。跟住我哋嚟睇下佢嘅衛浴間啦。呢個衛浴間嘅話，其實佢做得有冇睇到啊？佢做成橫向嘅喎，所以話如果呢個門有做個門嘅話，可能往入邊嘅話比較窄喎，呢邊可能要咁行啦，就係比較細啦，好似個公寓房咁啊，就咁啦。同埋嚟到呢間東南向嘅客房啦，可以睇到出邊嘅園林景啦。擺咗1米5嘅牆咧，空間仲係幾闊落嘅。呢邊咧就係擺上一個梳妝台啊、書台啊，同埋呢邊咧都有一個衣櫃嘅空間嘅。同埋跟住我哋嚟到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，同樣有一個橫向嘅一個衛浴間啦。橫向一個衛浴間，同埋佢嘅大鏡啊、花灑啊、馬桶啊，呢啲都係高標嚟嘅。呢邊就係佢主人房嘅位，可以睇到佢呢邊有個內嵌嘅一個衣櫃區域㗎。當然呢個唔係高標嘅，你可以自己去睇下點整。咁最大特色咧就係呢個270度嘅東南向全景窗啊，可以睇到出邊嘅園林景啦。同埋身邊落床位都擺咗2米嘅床喎，擺咗2米嘅床嘅空間都咁大，同埋呢個飄窗區域，連坐喺呢度飲個茶、觀下景都好舒服㗎。咁我哋睇完呢個89平嘅示範單位咧，跟住睇佢嘅交標標準啦。佢仲做成2個樣板房添。可以睇到咧，呢個就係佢嘅交標標準，一個廚房位啦。呢個廚房位嘅都係 U 字型嘅，佢就係呢種趟門啦。頭先嗰個就做成一個半開間啦，你都可以將呢個打通佢，做成一個半封閉式嘅明窗位都有㗎。同埋佢呢個成個交標標準就係咁大啦，89平嘅客廳開間其實都幾大啦。佢呢邊仲幾細節嘅，做咗呢啲工藝展示啊，可以睇到各種結構啊，好明顯㗎，可以睇得出呢個開發商真係好用心，好用心啊，但係好用心，同埋嗰個牆嘅處理方式都有嘅，可以睇到每個細節啊。我哋慢慢俾啲觀眾睇下，做咗好多層喎，就唔係話嗰啲唔標準㗎，就唔係話隨便俾你哋睇個樓㗎。陽台區域呢邊都做咗幾多層嘅嘢嘅，每一層嘅嘢都俾你做到清清楚楚嘅，非常之用心嘅。OK， 咁我哋跟住就去睇下休息區嘅工藝展示同埋個交付標準啦。休息區嘅話，呢邊就係一個頭先嗰個打通嘅嗰個客廳啦。佢將呢個打通，頭先我睇嗰個示範單位就係打通咗佢，呢個冇打通嘅，佢嘅標準就係咁大啦。擺張牆嘅話，可能比較佔空間，所以可以做成一個書房啊，或者健身房啊、瑜伽房啊，呢啲睇啲點用啦。最好嘅就係呢邊仲有一個出邊陽台位啦。頭先我都睇到啦，嗰邊嗰個示範單位同埋睇下呢個天花板，天花板嗰個工藝展示都有好清楚喎。佢係龍骨位啊！哇，真係好細心喎！平時其實好少會人去睇呢啲嘢嘅。同埋呢個就係佢嘅交標一個洗手間啦。交標洗手間就係我哋睇到嗰個門啊，就係咁噶啦。如果你平時嘅話，可以睇到呢個橫向嘅話，比較遮擋咧，都好難行嘅，係咪？呢個洗手間嘅位，呢個方便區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洗浴區啦。真係有啲細啊，可能我覺得呢個位呢個門有啲遮擋人哋嘅位啦。同埋呢邊就係客房位啦。客房位嘅話，佢貼住個牆嘅話，擺咗1米5嘅床都可以嘅。同埋佢啲結構工藝展示都係最
細緻睇一下。跟住嚟到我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，呢個就係佢嘅主衛區啦。主衛區嘅工業制式都可以睇一下嘅，做到好多防水層啊。因為我哋都知道啦，廁所要比較防水先好嘅。你唔防水嘅話，到時全部都漏晒水，生活都唔方便啦。個牆都有防水層，個地都有防水層。衛浴間呢啲地方就係最驚曱甴嘅嘢啦。所以防濕一定要做好。同埋佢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嘅話可以睇到呢個交標嘅標準嘅話，呢個廁所唔係直接對住我哋一個主人位嚟嘅，都係一個好好嘅細節嚟嘅。同埋佢最低嘅亮點270度嘅全景窗啦，同埋個交標標準就係咁啦，可以睇到飄窗位、主人位、2米嘅牆、三邊落牆位，完完全全可以擺低嘅。咁跟住咧睇完89平嚟，我跟住睇佢嘅116平啦，先睇下佢嘅戶型圖啊。4房2廳2衛嚟嘅。OK， 我哋入嚟睇個房間睇下，跟住佢嘅均價嚟睇8000蚊嘅話，呢個差唔多就係100萬起啦。100萬起嘅話，我哋可以睇到呢個空間，哇，成個就係一個闊地板嘅89平嘅房啦。不過我哋先嚟睇呢個入門口呢邊啊。入門口呢邊同樣係做到鞋櫃位啦。呢個鞋櫃位咧，比頭先嗰邊89平係大咗一啲啲啊。仲有右手邊呢間房啊，右手邊做咗一間小房啦。呢邊係陽光同埋園林景都係睇得好清楚嘅，通光通風都幾好嘅，空間都幾個闊落嘅。跟住睇我哋嘅廚房區同埋我哋餐廳區域啦，係連成一體嘅。呢邊做咗長櫃啊，內嵌嘅，擺啲微波爐啊，同埋擺啲零食啊、調料品啦都可以嘅。6個人位嘅餐廳位都幾闊落嘅。同埋我哋嘅廚房空間嘅話，係做咗一個中島台嘅，同埋個 L 型廚房。呢個係示範單位啫。平時呢度有2個牆面嘅，你都可以將佢打通，做成一個半封閉式嘅廚房，仲有一個明窗位喺呢度。個大橫廳啊，虛間有8米長㗎，可以睇到啊。呢個空間其實已經夠大啦。不過佢呢個係一個細房，打通咗呢面牆之後，形成咁嘅形式嘅。你都可以好似佢咁打通佢，做成一個大橫廳啊。然後呢間房嘅話，唔打通嘅話，可以做成一個書房啊。打通嘅話，擺啲收藏品喺呢度，即美觀又闊落，係唔係？跟住睇下我呢個陽台啊，哇！呢個陽台有8米長㗎，同埋連住我哋嘅書房添。你都可以似佢嘅示範單位咁，做一個台面喺呢度，然之後坐喺呢度曬太陽、飲茶，哇！睇下園林景，真係好舒服㗎。跟住嚟到我哋嘅洗手間啦，呢個洗手間嘅話就進深係好深嘅，同頭先嗰個89平就唔係好同啦，就比較大一啲啲嘅，就唔會話好逼咁啦。嗰種勾標咧都係做得幾好㗎。同埋呢間就係我哋嘅客房啊，哇！呢個客房咁大嘅，佢呢邊係靠牆做一個榻榻米嘅，可以示範佢做成咁都得咧。呢個比較創意一啲嘅設計啊，參考咗下都係南向嘅。可以睇到出邊嘅園林景嘅，同埋通風啊，都幾好噶。呢個空間擺張超長嘅書台，擺張衣櫃，空間使用率真係超過100%。最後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位嘅話，呢邊有做咗2個衣櫃區噶，呢邊係做男主人嘅區域，擺啲酒啊，擺啲首飾啊都可以噶。同埋個女主人嘅區域啦，喺呢度，化妝台，化個靚妝，同埋着件靚衫，都好舒服嘅。同埋呢邊就係我哋嘅主衛區啦。主衛區睇到最大特點咧，就係呢個270度嘅超大全景窗啦，東南向噶。呢個可能就係佢哋嘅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特色啦。我真係非常之中意呢個景啊！你每日喺呢度起身都可以睇到出邊嘅園林景，同呼吸新鮮嘅空氣。每日一開始心情都非常之愉快啦。仲有擺咗2米長嘅三邊落牆位嘅牆，哇！空間都係夠大嘅，超100%嘅使用率嘅，相當於116平就係89平嘅闊大板啦，多30幾萬，我覺得幾抵下。跟住我哋睇到一間116平嘅房啦，先嚟睇佢嘅戶型圖啊。4房2廳2衛嘅，呢個就有啲唔同嘅話，就係佢哋呢邊
就一個玄關位，都係鞋櫃位啊，可以更加嘅保證嗰個隱私啦。我哋入嚟呢邊睇下右邊第一間房咧，呢間房咧細咗一啲啲啊，北向嘅，擺咗1.5米嘅牆咧，空間都係夠嘅，擺衣櫃啊，擺台面啊，平時可能俾啲客人過嚟企下都可以嘅。然之後入嚟呢邊咧，我可以睇到呢個係個餐客一廳南北對流嘅一個大空間啦。先睇呢邊啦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 L 型廚房，仲有一個中島台，同埋明窗位，明窗位睇出邊嘅景幾靚嘅。同埋呢邊咧半開放式，不過呢個交標標準唔係咁嘅，係都一樣係兩面牆嘅，佢只係打通嘅，都參考佢好似佢咁做嘅。同埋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廳位啦，佢做咗一個圓台面喺呢度，其實擺個長台都可以嘅。呢邊個長櫃擺埋各種酒啊、收藏品啦。呢邊呢個飄窗櫃啊、收納櫃都可以擺好多嘢嘅。同埋呢邊係北向嘅，同樣可以睇我哋嘅園林區嘅。就呢邊就係我哋嘅大客廳啦，開間8米啊！我發現呢個開發商真係好中意將嗰啲示範單位打通呢個牆，顯得佢更加大嘅。哦，呢啲都係做埋一啲買家嘅一啲參考意見啦。到嚟一個房間嚟㗎，做埋書房啊，出邊仲通埋陽台，基本幾個戶型都係一樣嘅，打通佢連接陽台，同埋喺我哋一個陽台啦。陽台嘅話，其實同嗰個116平嘅係差唔多㗎，一個朝南向嘅，睇到嘅景都係一樣好靚嘅。我2期就係嗰邊，我哋呢邊就係3期啦。哦，曬太陽真係好舒服嘅。內嵌嘅洗衣機嘅位，除咗南北對流之外，我呢邊仲有啲唔同嘅呢個戶型啊。呢邊就係我哋一個衛浴區啦。啊，你哋睇下，哇，進身好深嘅。呢邊仲有一個收納櫃，可以擺埋啲沐浴露啊，同埋我哋洗髮露啊之類嘅，空間都係夠大嘅。啊，跟住睇呢個細一啲嘅客房啦。同埋做埋兒童房都可以嘅，啊呢邊做埋書台，同埋我哋呢邊嘅話都係做成一個隔空嘅一個牆櫃，擺埋啲衫嘅。呢個係北向嘅，北向。然之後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啊，每間主人房嘅特色都好明顯，270度全景窗，南向，俾晒啲陽光照埋入嚟，成個心情都係舒服咗好多嘅。飄窗位。都係好大嘅，同埋我哋嘅衣櫃啊，呢個衣櫃空間啊，定制嘅，唔係交標標準嚟嘅，可以參考佢做成咁樣啊。同埋我哋嘅主衛區啦。睇完前面幾個戶型之後咧，咁呢邊仲有一個隱藏戶型啦，就係呢個8層高嘅洋房之間。如果話前面幾個戶型咧係比較高性價比嘅，咁呢邊呢個咧就更加適合嗰啲追求生活品質嘅。享受嘅房型啊，咁我哋而家就上去睇下啦。先睇下佢嘅戶型圖啊，139平，4房2廳2衛，仲係一梯一戶，充埋電梯，仲有咁大嘅入戶空間。呢個戶型咧就相對於貴咗啲啦，均價嚟到1.2萬，起價都要嚟到166萬。如果預算夠嘅話，可以衝一下。餐客廚一廳，每個位都設計都幾合理嘅。L 型廚台加上中島台，半開放式加上推拉探門，令成個空間更加靈動。示範單位同樣打通呢個小客房，比原本就夠大嘅空間錦上添花。如果要話佢貴嘅地方咧，除咗呢個空間同埋佈局嘅升級，更加不得不提呢個全景玻璃窗帶嚟嘅絕美湖景啦。南向對湖，可以話呢度就係8萬湖景啦。第一間房就係客廳位啦。同樣都係南洋面湖嘅，空間夠闊落。嚟到休息區，首先就係呢個公室翻嚟嘅衛浴間啦。第二間南向嘅客房，唔同嘅係有270度嘅全景視野，望向湖景同埋園林景。最尾嘅主人房同樣係南向270度景嘅，係一個套間，自帶衛浴間。成個房嘅設計咧，都係圍繞呢個湖景去做嘅，俾業主一種視覺嘅衝擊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睇完所有嘅戶型啦。呢個樓盤俾我嘅印象咧，就係性價比真係幾高嘅，5萬首付，仲有2000嘅月供補貼，真係低門檻就要上車啦。
佢哋園林配套都幾唔錯嘅，商業、娛樂、運動、環境都幾唔錯嘅。背心、面湖啲房嘅戶型啊，同埋佢嘅質量啊、品質啊，都做得幾用心嘅，仲係零公攤添。不過一期仲未完全成熟嘅，只有幾間鋪頭，同埋佢嘅3期呢要到27年先至可以收樓嘅，時間可能比較長一啲。如果你想更好嘅睇個體驗嘅話，可能要出到出邊嘅商業區。不過好在佢樓下仲有嗰個港澳巴士同埋嗰個珠海巴士站，去到其他地方都係比較方便啲，只不過時間比較長一啲嘅。同埋佢離嗰個珠峰帝道都比較近嘅，去到珠峰帝道咁去到其他地方都方便啦。比如去到萬達15分鐘，專業醫院都係15分鐘嘅。所以呢個樓盤呢，我覺得比較適合嗰啲追求生活品質，但係預算有限，或者係嗰啲想要養老嘅買家啦。如果你中意嗰個樓盤嘅話，可以加我嘅聯繫方式，帶你免費睇樓，同埋咧會送你各種睇樓福利嘅。呢度係 Jason，你嘅睇樓 partner，我哋下期見。